你拍 video 你講嘢，哇！你拎佢唔起啊！哇！我影緊 video，你講嘢啊！你介紹下佢啊！呢隻好重啊，7 K 幾喎，我搞佢唔掂啊！呢隻叫皇帝蟹喎。皇帝蟹未見過呢隻。哇！呢超巨型喎！哇！喂，嗰個蓋大過你個頭好多喎！哇！啲青邊包。哇！啲青邊包就咁升。哇！好厲害，好厲害！哇！哇！你又嚟玩，拎上個頭度比下喂！哇！大過你個心口，喂睇唔到你個心口，真係打橫大過你心口。哇！好厲害，好厲害，很厲害喲！玩夠啦，玩夠啦！哇！真係未見過呢隻皇帝蟹。應該就唔係好硬嘅，根本啲蟹而家好鈍㗎啦。因為一上咗水，你深水㗎嘛。依家上咗水，佢已經唔係好篤，唔係好。係澳洲嘅呢隻。澳洲㗎，喺南極嗰邊㗎嘛。所以佢而家佢根本已經係唔篤㗎啦，即係一離開咗水太耐啦，佢係。因為我平時我都劏嗰啲阿拉斯加蟹，但係我話你見你咁重咁嘢就真係唔容易劏。根本老實講呢隻蟹咧，如果你話講食咧就唔係。嚇？食就唔係咁好食呢隻蟹啊。嗰個即係佢個係嗰個特色咁解。特色啊係。哇！值錢。係。我斬咗佢等佢完咗先。係豬個話。睇啲斬蟹。哇！今日就兩度幾多？學嘢。嚇？今日就嚟到呢度嘅中學飛機。哦，26啊！使唔使知知啊？要啊！我哋香港停一停先，唞一唞先嚟。所以我哋咧好少去澳洲，澳洲人咧亦都好少去加拿大，因為佢喺北半球，一個喺南半球咧太遠啦，太遠啦，好辛苦啊！搭飛機要攞嚟加根本冇。我機又屈住又會死㗎啦，我留住。你個咁啦，去到路省就14個鐘咯，有自己咧，呢1個鐘啦。呢啲咩蠔嚟㗎？呢個生蠔咯。又即係又係澳洲生蠔。剝咗佢2個點啦，咁就定啦。而家攞去嗰啲。啲開個我裏邊唔知有冇高啊！我話要揾2個人啦嗱。2號點食？1號俾佢俾酥同埋薑葱。斬得個咁抵㗎嘛？呢個斬到啦。好似仲有冷住咯，好。哇！後生仔好嘢，力的表現。哇！睇下啲高先，呢個鏡頭埋去 zoom 下啲高先。哇！啲高啊！哇！犀利！哇！睇下啲肉。
疏啊！都係8隻腳。都係8隻腳啦，8隻腳一個皮。係啊，一定係8隻腳。等我俾佢哋出去俾佢哋睇下。